不單如此喎，連對面嘅銀記啊都係咁。呢間係新店嚟嘅，你睇下門口全部都排滿人啊！咁牛乳機其實都係好舊嘅屋嚟嘅喎，480萬啊，總價82平方米嘅，真係誇張。香咧就以平出名嘅，大家睇下啲價錢先啦。上邊呢個係早餐價嚟嘅，咁欖汁豬腸粉啊幾錢啊？3蚊8。佢哋嘅辣醬咧都係好出名嘅，但係我似乎貪心咗喎，咁我就決定不如先試下個紫菜湯先。哦，10蚊一碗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中山3路，我隔離呢度烈士陵園正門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咧，亦都係我自己一個人拍攝嘅。咁我而家都係嗰句啦，未食早餐，朝頭早8點3個字。咁附近咧喺東川路有一個地方食腸粉咧，好老字號嘅。咁我哋今日一於過去試下佢。如果大家喺廣州住過嘅話，好似同我差唔多年紀，應該都記得呢度啊！呢度叫教場東路，然之後咧喺呢度以前係可以落去流行前線嘅，不過呢個入口都關咗好耐㗎啦。至於喺鏡頭右轉轉過去咧，就係英雄廣場，一路穿翻出去可以去得到東華西路應該係，咁仲可以去到三角市市場啦。話說，如果喺廣州想食腸粉連鎖式餐廳嘅話咧，有幾間，呢個係其中一間，但係咧都離不開一個銀字嘅。咁呢度咧，據說以前都係佢哋嘅舊員工分拆出嚟做，包括我前邊要去嗰間都係，不過嗰間咧就叫瑞銀。咁佢哋咧以前據說都係銀記裏邊嗰啲師傅就出嚟開創嘅新嘅品牌，所以咧其實佢哋唔係太 nice 嘅啲關係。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整緊地鐵嘅地方啦。嗰條路全部封住晒，已經好耐㗎啦。喺疫情之前已經開始㗎啦。咁同埋呢度最出名當然就係呢個啦，廣東省人民醫院。而家呢個時間咧差唔多8點半啊，大家喺鏡頭面前都應該睇得到啦。好多人趕住翻工咁嘅樣嘅喎，無他嘅，因為呢度咧真係好近地鐵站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寫字樓並不算太多嘅，呢度唔算傳統嘅意義上嘅寫字樓區域咯。不過咧喺呢度即使係夜晚都會好多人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喺醫院裏邊好多人去睇醫生，同埋佢哋要一早掛號嘅。如果又好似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嘅人咧，應該都記得前邊一個賣波鞋嘅地方啦，大概就係呢個位置。咁係海印集團旗下嘅。至於依家係咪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，去到睇下先知啦。同埋以前同老婆拍拖嘅時候咧，經常會嚟呢個麥當勞打躉嘅。咁依家整到咁啦，都好笑啦嚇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已經被地鐵嘅工程都令到馬路面非常繁忙啊！過馬路都係要咁嘅，而且變成單行線㗎喎。其實咧喺未修建地鐵之前咧，呢條路都好旺㗎，都好多唔錯嘅餐廳㗎。我都嚟過一次嘅，前邊嗰間應該係叫做仁信吧，我唔記得個名嘅。然之後以前嘅運動城應該就喺呢個位置嘅，直頭變咗個工地添㗎喎。冇錯啦，對面咧就係仁信雙皮奶啦。咁如果翻到嚟廣州咧，你又好想食雙皮奶，又咁啱喺東川路附近咧，其實都值得一試嘅。咁你話係咪
比得上順德嗰幾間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係不能夠的。咁啊，至於我食嘢嘅地方咧，就喺前邊啊，哇咁多人喎，瑞銀腸粉店。我諗大家都睇見啦，連位都冇喎。而家幾點話？8點半喎，真係誇張啊！醫院隔離附近都係咁嘅。不單如此喎，連對面嘅銀記啊都係咁。呢間係新店嚟嘅，你睇下門口全部都排滿人啊！包括即使過翻去先頭，我哋經過門口嗰間叫做咩銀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啦，都係咁嘅。因為廣州人係好中意食腸粉嘅，咁點辦咧？冇辦法啦。我哋不如先行咗東川路先咧，咁我會先行翻去路口嗰邊，一直往呢個方向行過嚟嘅。不得不提嘅就係咧，其實如果今日唔係我一個人嚟咧，係可以上去呢度飲茶㗎。其實坐得仲舒服啦嚇，冇辦法啦。嗱，早餐啊未食到啊，咁我哋啊行下街先啦，同大家。咁啊，我哋面前呢度咧就已經係東川路嚟㗎啦。咁啊，東川路呢條路咧就唔算太長㗎，但係咧佢哋有一間好出名嘅學校，東川路小學。咁嗱，我估㗎咋嚇，因為附近咧又冇乜勁嘅樓盤㗎喎，咁我真係估嘅啫。因為咧可能會有好多醫院嗰啲小朋友啊、啲細路仔啊喺嗰度讀書。咁啊，爸爸媽媽肯定係做得醫生，梗係學歷比較高㗎啦。所以咧，呢間學校其實都係唔錯。我唔知會唔會因為呢個原因。至於鏡頭一直行過去，就已經係海印啊、大沙頭嗰個方向㗎啦。咁咧喺呢度應該以前對面仲有間食牛腩麵嘅，不過而家好似已經冇咗啦。就係早幾日咧，我哋曾經去過嘅太平沙，應該喺我唔記得利口福定係連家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已經冇咗，同埋隔離嗰個麵包鋪咧，又係做咗好多年嘅。咁至於點解叫東川路咧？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川即係河咁解啦。呢度咧係有條河涌嘅，咁啊佢又位於廣州嘅東邊咯，咁啊所以叫東川路啦。至於呢度咧就已經有個地產鋪啦，我哋嚟睇下咩價錢咧。呢個地產鋪咧應該係新開吧，睇唔到，咁冇辦法啦。我哋睇下呢邊啦，呢邊咧就有個好彩煲仔飯，我上次咪去食過佢哋嘅分店嘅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？佢總店就喺呢度嘅。以前咧我就經常嚟呢度食嘅，佢裝修過啊。咁啊營業時間朝頭早9點半。咁啊既然睇唔到格前邊又有一間喎，等我過去睇下。同埋呢度係有間新華書店，嗱大家睇下啦，呢度附近啲樓價咧係好得人驚嘅。譬如話，哇，全部都係500以上嘅，海印東山100啊，560萬，83平方米嘅，差唔多6萬蚊啊。左下角東山華庭80平方米都唔夠啊，540萬咋。咁啊牛乳機其實都係好舊嘅屋嚟嘅噃。480萬啊，總價82平方米嘅，真係誇張。嗰啲過千嘅我都唔敢睇啦。右下角嗰個好似平啲啦。鐵路住宅樓549萬總價，得100平方米。即是話咩？即是話1個平方米咧要成差唔多5萬蚊啊！右上角先至恐怖啊！大家有晉文雅苑1500萬啊！係啊，158平方米，即係平均差唔多10萬蚊啊！咁好啦，咁啊睇唔到，我哋就繼續行啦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如果唔係為咗拍攝，如果真係為咗食早餐咧，其實喺前邊往左轉就可以去到三角市市場嗰度大把好嘢食。咁但係大佬我總冇理由經常就三角市市場㗎，咁我哋就唔去啦。我哋喺前邊繼續往前行。至於鏡頭嘅右方呢度咧，其實就係以前嘅雲香酒家。咁啊而家全部圍住，係咪重新裝修過、重新開業？咁啊仲有個事情係咁嘅，即係呢幅牆後邊啦，以前其實係一個食粵菜餐廳好出名嘅。咁啊而家可能業主收翻吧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喺呢條路一直行過去咧，係可以去得到東山口嘅。咁當然啦，係需要一定嘅時間嘅。哇，好嘈啊！咁我哋繼續行埋東川路，可能會兜入去東川市場裏邊望一望。
東川路市場咧就係呢度啦。咁佢分咗兩部分嘅，一部分咧係室內，一部分咧就戶外嘅。不過咧價錢啊唔算太平，所以同老婆咧就好少會過嚟嘅。但係我就知道啦，呢度都係好老字號，喺度服務咗附近居民好多年㗎啦。行到盡頭咧係掘頭路嚟嘅，我記得因為我曾經嚟過一次拍攝嘅。呢個口入去咧就已經係市場嘅室內部分㗎啦。裏邊咧係好舒服。如果我冇記錯嘅咧，佢仲要係廣州第一個有冷氣嘅市場添。好勁啊！始終呢度都係東山區，舊東山區，嗰啲西關小食啊、雲吞麵啊，就真係好少啊，即係少到不得之了啊！所以咧，好似面前呢啲咁樣啊，其實佢唔係食得好傳統嘅廣府早餐嘅啫，食饅頭就知啦，係嘛？但係都咁多人㗎嚇，瀨粉啊、炒麵啊嗰啲咯。正如我先頭所講咧，東川路市場呢度就真係唔算話好大嘅啫啦，一眼已經望到盡頭㗎啦。咁呢度叫做東川一街，前邊有幾檔擺戶外嘅菜販咯，也就如此啦。呢啲啊平啊，所以咧多街坊幫襯啊。睇下價錢，番薯葉啊3蚊一斤，後邊嗰啲係潺菜應該係3蚊半，油麥菜3蚊半，大概我就睇到咁多啦。黃牛肉50蚊一斤，呢啲價錢好合理嘅。前邊都有幾檔，相信價錢亦都係相差無幾啊。如果賣得太貴，冇人嚟買啦。番茄我見到話6蚊都有啊，所以咧點解我哋成日龍津路市場，我集都會講一次嘅呢句説話，好誇張啊嚇！好啦，該睇過啦。早餐又未食，咁我而家會往竹絲崗嗰邊方向過去嘅。咁等陣，如果我經過腸粉檔鋪，如果真係都仲有位咧，我都想試下啦。不過講清楚先，其實我唔係好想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唔係人哋整得唔好啊，咁多人點會整得唔好啊？重點係咧，佢個做法咧真係唔係我嗰杯茶。佢嗰啲腸粉咧，腸粉皮係好薄嘅，同埋係布拉腸嘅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佢哋咧係好多料啊，好多肉啊、菜啊，全部塞晒喺個腸粉度咁樣包住。我係好討厭嗰種嘅。我都講過好多次，我寧願食腸粉咧，搭住嗰啲皮黐住口，我都唔中意嗰種包晒好多料喺裏邊嗰種嘅。我並不太喜歡嘅。而且咧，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大家睇見我啲汗都知嘅啦。其實今日都幾熱。喺先頭嗰個碎銀裏邊咧，其實係冷氣好一半嘅啫，都應該要一路抹住汗一路食。如果想食粥嘅話咧，我諗都唔好考慮啦嚇。咁所以睇情況啦，我翻到去竹絲崗嗰邊再講啦。一樣都仲係咁多人，真係誇張啊！要搭台啊，算啦。我過咗嚟馬路啦，對面咧就廣東省人民醫院啦，再往前行咧就中山醫。呢條路咧就真係要睇病啊！呢度真係咩病都睇得到咁，就係講難聽啲。各有所長嘅，咁省人民心腦血管比較勁啲嘅。咁同埋呢度咧，其實嚴格意義上嚟講，真係唔算得上係一個旅遊區嚟嘅，而人就好多，大家見到啦嚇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佢哋係嚟睇醫生嘅。咁所以咧，周邊咧就有好多呢啲啦，水果店啦、藥房啦。咁藥房佢嘅作用係咩咧？我自己嘅經歷就嚇，有時候醫院賣唔到嗰啲藥因為佢有醫保限制㗎嘛。咁佢其實唔係好過氣嘅。醫生就會叫落嚟呢度買啦，咁樣咯，因為嚟就診嘅人咧，大多數都係五湖四海，又或者係急腳就要走嗰種噶啦，所以咧其實傳統嘅粵菜啊、粵式嘅早餐並不太多，連呢啲都坐到咁嘅，係咪？
而且喺附近咧，仲有一門大嘅生意啊，大到不得之了嘅就係代客泊車嘅。其實喺第二啲區域咧，你好難揾得到嘅。喺呢度咧，第一個過去先烈路啦，第二個就喺呢度啦，東川路亦是如此。咦，要揾個停車位啊，分分鐘貴過珠江新城啊！咁啊，有好多人咧就會啊，好似我哋等陣都會見到啊，就咁停低部車，可能係的士，也可能係帶啲家人過嚟就診嘅，咁啊擺低佢，然之後就走。咁啊，司機咧駕駛者咧就會先兜下圈又好啦，附近揾下停車位又好啦，咁樣咯，係啊，都幾吃力嘅。咁至於面前呢度咧，就係中山大學北校區，即是咩咧？即是中山醫啊！咁啊喺呢度可以睇到孫中山先生嘅應該係銅像嚟嘅嗰個，又係呢種咧好民國風嘅建築物嚟嘅，咧就喺呢度啦。我仲記得有一次咧，嗰陣應該係疫情之後，有一段時間咧開始嘅時候咧，應該係嗰啲農曆新年嘅時候啊。咁咧就真係封城嘅，即係類似好多人都唔敢出街嗰種㗎。咁啊餐廳又關門啦，咁啊終於都可以出街啦。我咧第一時間咧就過咗嚟東川路呢邊啲，應該係講中華廣場上邊啊。哇！嗰條街咧空無一人，然之後咧你可以聽到極遠處嗰啲救護車聲，即係究竟佢係醫治邊種患者，咁啊梗係不得而知啦。究竟係肺病啊、肺炎啊，抑還是係其他疾病啦，不得而知啦。咁啊呢度亦都係啦，即使好似今日咁咧，幾多人係咪入住去排隊過安檢，然之後睇醫生。正如好似我先頭所講咧，呢度啲交通狀況亂中有序啦，只能講係警察先生專門要喺呢度設置一個位置。因為咧，你唔俾人哋落車又唔得㗎，要佢即停即走，而且唔好喺度等咁耐咯。咁始終患者係需要醫治㗎嘛，你抄晒佢牌，其實係唔好啊嘛。嗱，譬如好似面前呢位靚女咁樣扭親隻腳，又唔係咩大事噃，可能咁你都要俾佢醫病㗎嘛，係咪先？咁至於呢度急診咧，就更加多人啦嚇。呢度係急診科啊！甚至乎逼不得已咧，仲要一部車仔坐3個人嘅。而家咧啱啱過咗9點啊，大家睇下面前呢個中山二路，我諗咧即係成條中山路其中一個最塞車嘅地方啊！塞到幾離譜啊！咁啊有啲係辦事，有啲係睇病嘅，有啲係路過嘅。所以平時咧我哋揸車咧都盡量避開呢個區域嘅。即便如此都好啊！嗱車多啊人多啦嚇，你睇呢條路，如果擺住喺平時咧冇咁多共享單車、電動自行車，其實呢條路幾好行㗎。而家全部行晒上嚟呢度啦，真係幾麻煩嘅鬧交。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呢度並不算得上係其中一個旅遊熱門地啦，但係咧前邊咧有一間食雲吞麵好貴鋪頭，其實即係我唔識啊，究竟點解佢哋要將個鋪頭擺喺呢度嘅咧？都幾得意嘅，去前邊睇下。呢個係華輝拉腸，因為佢喺醫院隔離咧，生意特別好嘅。你喺呢個時段坐滿人啊，8成上咗啦，9成都有啊。咁隔離仲有呢個喺廣州都為數不多嘅72街啦嚇，一樣係有一間啊，甚至乎隔離呢啲巷仔裏邊咧都係有早餐檔㗎。咁喺呢度咧，當然其實都有唔少酒店啊。但好多時候咧，佢哋都唔係貨遊客嘅。不過再嚟啦，先頭我哋話有盤大生意喺呢度咧，就係呢種啦。係啊，收得唔平啊。咁佢哋會逐個走去問係咪要停車啊？咁佢就會報價俾你啊。佢係一定有辦法停得到嘅，唔會令到你抄牌嘅。咁然之後差唔多要攞翻車，咪俾電話佢咯嚇。咁但係收費就我先頭所講咧，話有個好貴價嘅雲吞麵鋪咧，就係呢度啦嚇。因為我真係唔係好知點解佢哋會開喺呢度嘅。
旅遊區啊嘛，價錢就哇嚇死人嗰種嘅，咁啊所以咧喺度望埋去，好似客人都並不太多啊，呢啲都唔係我嘅風格，譬如話紅豆涼粉啊，20塊我哋就嚟到竹絲崗嘅入口啦，呢度咧叫竹絲崗，其實叫執信南路。咁喺呢度咧，圍繞住嗰啲醫療產業又有啲咩咧？最主要一個咧就係中，因為有好多人啊，佢會嚟呢度睇病或者甚至乎化療。因為化療咧，佢就唔會話做一次嘅搞掂噶嘛，16期。咁就長租間屋又不切實際嘅，但係即係做化療，你唔知患者會有幾耐康復噶嘛？打完嗰啲化療針，成個人點行得喐啫？咁佢咧就可以提供日租嘅，日租梗係貴過月租啦，平均攤分落去。咁啊睇患者情況咯，大多數都係日租多嘅。咁啊至於我咧，就應該會喺呢度解決我嘅早餐嘅，因為呢度咧除咗我先頭所講嗰啲日租、月租公寓之外咧，其實仲會有好多居民區嘅。嗱，已經又有醫護嚟呢度接送啦。呢啲應該唔係醫院嘅車嚟嘅，佢係嗰啲轉院啊，即係譬如話佢係喺韶關人嚟嘅，但係咧韶關醫院就話：哎呀，已經冇辦法處理到佢嘅病情啦。咁點辦咧？梗係推薦嚟廣州㗎啦，係咪先？省城啊嘛。咁咧佢就係成架車運到嚟呢度，咁咪俾啲錢咯，我同呢度有咩交集咧？因為曾經有一段時間，我係經常會坐546巴士翻工嘅。咁當時咧，嗰部巴士都會經過呢度。而家經唔經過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啦，好似兜咗第二條路嘅嚇。但係當時我最深嘅印象咧，就係呢度其實都幾多傳統嘅餐廳嘅。不過時至今日我唔知啊嚇。睇下啦，又或者如果見到樓價都可以同大家睇下。前邊就有一間。睇先，呢度租盤多喎，貴嗰啲我都當睇唔到。執信南啊，2房1廳冇寫幾大，3300。東亞軒3200。咁啊呢邊咧佢又係有寫有幾大嘅，竹絲崗89平方米，398萬，咁都唔平啊嚇，4萬蚊出頭啊嚇。又或者東亞軒睇唔到有幾大，579萬。勁唔勁咧？同埋喺呢度咧有一樣比較有特色嘅咧，始終係東山區，舊嘅東山區，所以咧會有突然間會見到好多好似去到東山口嗰啲洋房啊，譬如話咧前邊就有一家啦，好大好大啊，甚至乎咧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有一啲中山醫嘅校舍啊、課室好似都係喺呢度。呢間又係啦，啲窗仲係木嘅。前邊竹絲崗3馬路，咁我冇記錯，前邊仲有一個不大不小嘅市場㗎。咁啊，附近街坊市民多，梗係要有市場㗎嘛，係咪？咁同埋我見到嗰架救護車咧就停咗喺前邊啦，咁可能真係轉運一啲病人吧。咁喺我正前方咧，就已經係執信南路64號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條路應該繼續往前行，個門頭馬就越嚟越細嘅。應該往呢個方向行，都已經係執信南路嘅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講。嗱，話說係咁嘅，其實咧，今日咧係有一位觀眾話想過嚟呢邊拍攝一下，揾下佢曾經住過地方嘅。咁觀眾咧就講係35號，咁啊應該係呢幾個位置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已經決定咗我嘅早餐係食乜嘢啦嚇，味然香係啊。睇先嗱，呢度咧就31號。咁咧，我見到前邊咧就肯定唔係35號嘅。咁即是話先頭我哋咪經過呢度話睇地產鋪嘅。
咁有冇可能係上邊呢一度咧？我哋兜入去裏邊望一望啊！嗱，呢度睇下有冇可能？係啊，嗱，即使係冇可能都好咧，見到呢度已經有加裝電梯嘅，係咪？大家應該睇到啦。我哋入嚟呢度望望，呢度叫馬棚崗社區，係啊，非常快已經揾到啦。呢度就係35號，咁啊石米外牆嚟嘅，有人住嘅，仲係住宅樓嚟嘅，而並非好似觀眾所講咁變咗其他地址嘅，都好大嘅喎，係咪？8層樓高㗎，但係唔似係90年代嘅建築風格咯。咁同埋佢係一棟樓幾個門牌，譬如我前面見到咧已經係39啦，呢度仲有37啦。咁35號我估嘅咋，應該會係呢棟吧？係啊，應該係吧嚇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就完成到啦。至於我咧，早餐而家就要食啦。嗱，味然香咧就以平出名嘅，大家睇下啲價錢先啦。上邊呢個係早餐價嚟嘅。咁啊攬汁豬腸粉啊幾錢啊？3蚊8陰公，3蚊8啊，6蚊上次已經嗌晒救命啦，3蚊8啊！我哋揾個最貴嘅出嚟嚇，魚腐粉、豬肉丸粉、豬肉丸麵10蚊8毫咋。咁啊，如果去到午餐時段咧，都唔係話好貴啊！牛腩撈粉或撈麵又有紫菜湯，又有油菜滑啊，再加隻滷水蛋，仲有支可樂添，20蚊都唔使啫。嗰隻已經係最貴嘅選擇嚟嘅啦。咁至於呢邊呢啲咧，仲有啲唔同口味啊，辣㗎啦，譬如話酸辣鮮蝦雲吞嘅鮮蝦梗係貴啲嘅，加正面25蚊啊，送一支可樂啊！好啦，我嘅嘢食就到咗啦。首先咧，呢個係雙魚粗麵，咁咧我係揀咗牛筋丸同埋墨魚丸嘅，我已經睇住上邊最貴嗰啲嚟揀㗎啦。咁咧呢個係賣緊25蚊嘅嚇，咁然之後咧仲有一個紫菜湯，佢係純紫菜湯嚟嘅啫。通常嚟呢度咧，我就都會飲份紫菜湯嘅。咁至於呢個咧，加1蚊換嘅，咁梗係加啦，係咪先？又或者嚟到呢度咧，我通常都會有個選擇就係食撈炸醬麵嘅。咁有紫菜湯加炸醬麵，咁就最好㗎啦嘛。咁啊，同埋不得不提咧，就係大多數我講啊嘅味然香咧，佢裏邊環境都係好舒服、好乾淨嘅，同埋佢哋嘅辣醬咧都係好出名嘅。但係我似乎貪心咗喎，咁我就決定不如先試下個紫菜湯先。哦，10蚊一碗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以前咧6蚊碗添咋，同埋又或者淨係要碟油菜得個2蚊啊，真係勁啊！嗱，有芹菜啦，又有紫菜啦，好好味啊！咁而且咧，佢哋真係快靚正嘅，佢哋將啲餐咧設計得好好嘅。咁佢哋唔知算唔算得上廣州啊比較早接觸呢個預製餐，然之後嘅餐廳嚟㗎。咁但係咧係好有心思，譬如話佢哋有好多嘢食咧，譬如牛筋丸咁啊，全部包晒喺個袋度，然之後配送到去各個唔同嘅鋪頭嘅。咁然之後咧嗰個廚房嗰個叔叔啊或者姐姐咧咁就煮啊，好快手㗎，但同埋又好味喎。嗰啲紫菜嘅鮮味咧真係幾好嘅。同埋我啱先見到佢哋咧係一種已經整好咗乾嘅紫菜，擺喺個碗度，咁然之後咧煮好啲湯滗落去，咁咧客人攞到嚟就已經食得㗎。咁當然再落少少芹菜啦嚇。呢個咧配炸醬麵咧一流。落嚟啊到麵咯噃，我要好有技巧咁先試下粒牛筋丸先啦。嗱，我咧即係真係唔係好識嘅。其實咧，我開始認識牛筋丸同埋牛肉丸咧，真係從味然香開始嘅。原來牛筋丸咧彈牙好多啊，但係有一段時間咧，佢哋整啲牛筋丸又不是太好食嘅。咁啊，又食翻牛肉丸嘅喎，呢啲又好食啊！哇！真係好難啊！嗰啲辣椒醬，啲咁多醬我點咗？與此同時咧，佢哋呢度仲有鹹酸粒嘅。即使咧好中意食辣椒醬，好食得嘅都好咧，佢呢度啲辣椒醬、辣椒油咧，真係要小心嘅。如果咧好唔小心咁樣全部等晒落兜粉面度咧，基本上唔得食嘅。呢個係墨魚丸啊，哇，一樣係咁彈㗎，真係好食。與此同時咧，
佢哋係廣州咧連鎖餐廳裏邊咧有做網購比較早嘅。咩意思咧？佢哋會喺個鋪頭度就因為有啲半成品噶嘛，咁啊客人唔中意食喎，佢係可以揀嘅，揀一袋買翻屋企自己整咁㗎。咁啊喺網上商城落單咁啊得㗎，32蚊唔係好貴嘅。同埋咧，佢哋嘅菠菜麵都係好好食嘅。辣椒我要擺埋一邊先。呢啲咧又係一個人食最好嘅餐廳啦。呢啲湯咧一啲味精都冇嘅。以前好似有一段時間佢哋好中意落好多味精嘅，咁後尾可能客人有提出咗唔同嘅建議啦，咁啊所以落少咗嘅啫。接落嚟試下啲麵啦，牛筋丸同埋墨魚丸都彈牙。咁啊我自己咧係唔係太喜歡食佢哋呢啲粉嘅，我覺得佢哋好似硬咗啲。咁啊但係麵咧中意嘅。鹼水味咧唔算話好重㗎，同埋咧絕對唔會有話食竹升麵嗰種咧咬橡筋嘅感覺。呢個就係我中意佢哋闊麵嘅原因啦。就算係撈麵咧，都係闊麵好好多。好啦，我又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，真係好懷念呢種味道。早知我要嗰個炸醬麵，再加埋一個紫菜湯裏邊咧落雙丸嘅，咁就更好食啦。因為個湯麵冇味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啊，但係都係好好食嘅嚇，好過落得太多鹽。咁我就繼續往前邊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出到去應該可以去得到歐莊吧？睇下先嚇。咁嚴格意義上嚟講，都算歐莊嘅。即是去到呢度廣怡大廈就建設6馬路啦，建設2馬路嗰個方向啦。跟住都算歐莊嘅，歐莊喺呢度咯。好啦，今日呢集影片應該都差唔多係時候要結束啦。咁啊，我亦都係時候要翻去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嘅話，記得幫我 share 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俾個 like 我。下集見，拜拜。